同我追！快啲，見我上面走！點開㗎？唔知㗎。你仲唔走？你哋走先，我響度頂住。好做啊！下回有期。我哋即係開到元寶樹先啦。係。終於到輪到我反擊啦！睇住你啊，連手，係你逼我啊！唔好怪我無情啊！咦？點解啊？你竟然想呃我？你哋走唔甩嘅。財神爺，你忍耐下啦，我會諗辦法翻嚟救你噶。即係你冤孽咯！就得啦，真係好彩嘅。嘿，次次咁好彩咩？嘿，過到海係神仙噶啦。大家唔好咁大意住啊！我諗連心唔會咁容易算數嘅。切，佢哋啲飛機啊都俾你揸走晒啦。使乜驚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依家翻轉頭，唔聲嚇佢一驚。大家散開啊！大王，機動兵團戰敗啦！睇嚟要發動我終極武器啦！即刻開動終極武器，機甲無敵小露露！一路咁企喺度，點開動啊？天才！係。點解啲機械兵越嚟越大隻嘅？佢哋梗係練身收下頂啊！係咩？喂，你哋仲喺度睇咩啊？唔好俾佢停！好，吓，中咗咁多槍，竟然一啲事都冇。乜咁唔小心啊，細侄？楊師傅，好多謝你救我一命，小弟願意同你出生入死，並肩作戰。並肩作戰入面啊，呢個西洋產品啊，我貪唔慣噶，攞去啦。咁你咧？高掂你自己先啊！楊師傅，你保重啊！哇！
捉住我隻手。小刀啊，你嗰邊咁窄，不如過嚟我呢邊坐啊！都一把年紀啦，楊師傅，咪以為自己真係師傅至得噶？攞咩太陽，攞咩刀咧，都唔化咧！快啲兩幫成，別拉過嚟先啦！睇啦！點咩聲？龍哥追過嚟啦，點算啊？唉，冇計噶啦，翻頭走啦，睇下邊個咁靚仔俾佢哋追啦。好啦，阿歐，我哋一齊行左邊。哇！乜我真係咁靚仔咩？哎呀！你啲衰雞啊，做咩喺度阻頭阻勢啊？我諗住等埋你先走啦嘛。阿狗啊，你過睇下有冇埋伏，我會掩護你噶啦。阿狗啊，出邊咩環境啊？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佢哋一定匿埋喺後邊啦，快追！打十萬輪，咦，唔見咗嘅？係咯，邊度？邊啊？快真係搵啊！哦，佢走唔得去邊嘅，一定仲喺隻船上面。係，唔可以繼續喺度噶。係咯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狗。俾走啊，狗！好彩嘅！哎呀！哎呀！哇！阿豬阿狗，大佬，追救翻你哋啦！做大佬就話過，只要你哋有事，有咩大風浪，有我喺度，就乜都唔使驚。聽到嘛？係改裝過嘅引擎聲。佢哋一定喺前邊好遠嘅地方望我咁飛馳緊啊！喂，你睇下嗰度，快啲去幫手啊！集中火力！慘啦，你嘅包圍住啊！弊啦，阿夫俾人追緊啊！浩哥，哎呀，你點啊？頂得住。哇！啲機械兵成扎咁嚟喎，呢度啊！同我殺晒佢哋！預備，1、2、3 ，fire！吓，有冇搞錯啊？點解會咁噶？自家車係睇咩事？係咪冇交電費？學唔得閒啊！大茶飯，你仲嚟呢度做咩啊？咪帶啲朋友嚟探下你咯。哦，
原來班飛禽走獸就係你帶嚟搞震嘅。如果唔係咁樣，又點樣引開你嘅注意力，有機會潛入魔宮啊？揾翻個收埋咗一個好秘密地方，只有我一個人知道嘅秘密更加滯。原來我哋機械兵唔識喐，我係喺度搞鬼嘅。你究竟想點？我要攞翻我失去嘅嘢。喂，元島伏書王，你唔可以咁雞毛噶。夾埋嗰個係你。當年我同你喺度談，原本係一對令人津津樂道、惺惺相惜嘅好對手。如果唔係你喺我哋多最後一鋪嘅時候，竟然出大高手，我又點會將我統治咗10幾年嘅魔城輸晒俾你啊？還翻個魔城俾我！哼，我唔俾你又點啊？又點？問下佢先啦。吓？好話不係眼前歸，我只要保住元寶船，10個魔城都有錢買啦。阿嫂，大茶飯又試啦，我賭錢啦！我戒咗咗啦，老婆大人啊！你又呃我？拜拜！喂，你咪走啊！我哋啊！二嫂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！點解會咁樣？真危險啦！大家冇事啊嘛？啲西洋武器啊咁唔實際，點及得我哋中國功夫咁實牙實齒，驚奇唔到肉啊！我明白啦，一定係大茶飯出手相救。大茶飯，你的確係名副其實嘅男子漢啊！咦，係馬騮啊！有事真係好啦。我邊會有事啊？我係戰無不勝噶嘛。呢兩位係你朋友啊？係我結拜兄弟啊，阿豬同埋阿狗。而我呢班新朋友咧就係阿鼠、小兔、華夫、阿蛇、楊師傅、阿馬、水雞、阿牛、阿狼。好，人都好做事。既然大家咁人齊，咁我哋就一齊衝入魔宮揾年獸算賬啦。咪住，你哋睇下，咦，元寶船飛走咗咯喎！咁我哋要快啲追啦。邊位啊？飛啊！喂，諗清楚喎，架機跌過嘅喎，穩唔穩陣噶？放心啦，以我嘅經驗嚟睇，呢架機嘅性能至少可以承受100噸嘅重量。哇，你出口成章，喺邊間大學畢業嘅吓？冇喎。乖乖地咪喐，我要你幫我建立另外一個新王國。年獸，你會有報應噶。年獸，咦，乜你哋仲未死嘅咩？唔好埋嚟啊！我會開槍噶。亂嚟啊！即刻幫我搞掂佢哋。係，超力合體，係。呢班走狗食碗面反碗底，正一反個仔。下次係大家識人啦，年獸。佢都冇眼嘅。激死我啦！哎呀，我要發射，我要發射啊！我要發射啊！我要發射啊！做咩事啊？弊啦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梗係出事啦！小兔啊，嗰邊！冇事睇啊，小兔！小兔埋嚟我呢邊啦，小兔！小兔可以同你一齊死，真係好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弊啦！元寶船嘅動力系統俾年獸射爛咗，架船好快會撞落地噶啦！今日攬住一齊死！哇，咁浪漫嘅，好似睇天嚟。大家唔使驚，元寶船仲有最先進可靠嘅後備動力系統，唔想死嘅就跟我嚟啦！又搞邊科啊？我都唔想死啊！等埋我做神大爺。吓，呢個就係你什麼最先進、最可靠嘅後備動力系統啊！咁似屋企嗰部跑步機嘅。好耐都冇咁跑過啦！你哋仲講咁多嘢，好快脆就會到地噶啦！快啲跑啊！跑得越快，元寶船就會飛得越高噶啦！
喂，大家唔好停啊，跑快啲啊！左邊沉落去啦，左邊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右邊又沉落去啦，右邊快啲！再跑快啲啦，動力唔夠啊！我攞本書俾你啊！啊，越嚟越近啦！喂，跑快啲啊！原本船就嚟撞晒噶啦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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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加油！加油！隻船飛得唔夠高啊，實撞埋山度咧，死緊啊！唔好放棄住啊！大家再跑快啲！阿叔，我哋再鬥多一次。好啊，下你啊！撞啦！咦？啊！安全啊！好嘢啊！安全啊！安全啊！好嘢，可以翻天庭啦，真係開心啊！係啊，真係開心啊！講緊嘅翻天庭，咪連炸褲都整。連生話：你咁匆忙趕出去邊啊？吓？哦，我想去廁所啫。請問廁所點去啊？哦，你去後邊揾下啦，應該喺後邊啩。哦，唔該晒你吓。哈，其實連秀都幾有禮貌啊！我開始有啲欣賞佢添。財神啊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梗係翻天庭啦，唔通仲翻魔宮咩？翻到天庭之後，我要連手跳足7749日芭蕾舞，唔係嘅話落唔到我呢啖氣嘅。喂，連手咧？財神爺唔使驚，連秀話佢去咗廁所喎。哦，去咗廁所啫係嘛？嘿，呢度邊有廁所噶？邊個鬧我咧？哼！財神，等太陽向西邊升起嘅時候，就係我西山復出嘅時候啦。始終有一日，我會得到元寶船嘅，睇住嚟啦！哼！我哋終於都爬翻上嚟啦，湯圓。胡說話啦，好多人睇住你噶。我真係咁受歡迎啊！哥哥好多人啊！係啊！多謝多謝，阿九，我哋以後唔使再做苦工啦，有好日子過啦。係啊，可以升官發財啦！係啊係啊，你就想啦？係咧，財神啊，你哋點翻嚟噶？哇！咦，財神啊，頭先嗰幾架咩嚟噶？吓？哦，嗰啲係魔界的士嚟嘅。咁個元寶船咧，仲有我哋去商量咧？吓？